邓丽欣呢日出席香港亚洲电影节闭幕礼，好耐冇唱歌嘅 Steffi 为闭幕电影《金都》演唱主题曲。如果之后颁奖礼上面要上台唱歌，可能都要 prepare 下。其实真系好耐冇唱歌啦，所以都少少啦，即系都唔系好惯喺台上面表演嗰个感，即系同演员好唔同啊嘛，即系好即时，所以系咯，但系开心，即系可以即系有呢首主题曲俾大家，再听翻我唱歌啦，叫做。听讲最近 Steffi 增紧肥喎。系啊，增肥少少啦，因为嚟紧拍嗰个电视剧系做一个排球教练，咁我觉得做一个教练就冇理由咁瘦弱噶嘛，应该系 strong 少少，咁所以我即系又唔系叫增肥啦，系即系健康翻啲，即系胀翻少少。冇一个目标俾自己话要肥翻几多磅。咁冇嘅，其實一兩磅夠㗎啦，又唔好太肥嘅，太肥就即係太可愛得滯啦。Okay. 前排比賽少分吹分 ，Steffi 自己有考慮人生大事未咧？冇，有咩？有係啊，冇啊，冇咩？佢冇同你咁講。冇啊，有咩？定係已經你哋私底下講咗有計劃啦？冇，點會啊？唔會啦，唔會諗得太遠，即係嚟到埋嚟就先諗。